三件套嘅老闆牌嘅，呢啲都標配有啦。呢個係一個虎山嘅山景，咁我哋樓下就係龍墟2路。Hello， 龍神接Leo 啊，今日咧我哋帶大家嚟到咗我哋萬達商圈呢度睇翻一套3房嘅一個單位啦。咁呢度位置嘅話咧就係碧桂園龍喜山啦。咁我哋依家去到萬達廣場嘅話咧，只需要步行15分鐘啦，或者揸部電雞嘅話咧就5分鐘可以直接到翻我哋嗰個地方噶啦。咁啊，同樣呢個位置嘅話咧，碧桂園嘅話，大家都知道啦，喺所有嘅一個園林景觀嚟講咧，碧桂園做得都係非常之正嘅。咁啊，同樣咧，泳池啊、兒童樂園啊、羽毛球館啊，我哋周邊嘅一個綠化咁啊都搞得非常之靚嘅一個園林景觀啦。咁同樣呢一個位置嘅話咧，我哋嚟到咗可以直接買翻啲宵夜就可以拎包入住嘅，因為呢一個單位咧係全新激屋嚟嘅，即係重新買咗之後係未入住過嘅業主啊，直接就蝕一半啦，蝕一套樓出嚟啦。咁啊價錢嘅話，咁當時買嚟嘅話咧都係非常之高嘅。咁呢一個龍喜山嘅話咧，交樓時間係2018年嘅，到依家目前嚟講先至6年左右時間啦。咁啊，所以話咧6、7年時間啦。咁啊，所以話咧就係業主又係18年嗰陣時買嘅，基本上都係算為比較高位入手嘅。咁啊，依家蝕就蝕一套樓出嚟啦。咁啊，事不宜遲啦。咁我哋依家中意呢邊萬達商圈3房嘅單位嘅話咧，個觀眾朋友日都可以睇埋呢條片嘅。咁我哋依家先上去帶大家睇翻先。好啦，嗱我哋又出咗嚟呢間呢度位置啦。咁啊呢度位置嘅話咧，其實個開間都係好闊落嘅，加上咧呢度有個明窗啦，咁啊通風啊各方面啊採光啊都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加上咧我哋呢度咧係屬於高層少少嘅。咁啊呢度你睇到啦。咁啊呢度總共有2 5伙，有3伙已經係入住咗噶啦啊！咁我哋依家嚟到呢一個咧，呢間人都係入住咗。剛先仲睇到嗰啲快測啊，點嗰啲外賣喺呢度嗱。咁我哋呢一度屬於獨門獨伙啦。咁同樣有個窗啊，呢度仲可以擠翻一個小小嘅一個鞋櫃喺呢度，都係冇問題嘅。好啦，咁啊碧桂園嘅話咧，咁啊佢嘅裝修標準啦，基本上都係統一噶啦。嗱 ，OK。咁啊，呢啲膚感嘅面板啦，3件套嘅老闆牌嘅，呢啲都標配有啦。咁啊，加上呢邊都仲做埋咗一排嘅定製櫃啦。啊，加上呢個係咩牌子嘅？好似美德嘅，美德嘅一個3開門嘅一個雪櫃，業主係自己買嘅，不過唔係話送嘅。OK， 咁啊呢個裝甲新木門啦，同埋嗰啲拍卡鎖都係有噶啦，都唔需要大家再去換咁樣噶啦。咁啊嗱，餐客廳咧，其實係闊度咧係一模一樣嘅，咁啊都有係3.4米嘅一個正開間啦，即係實際按3.5米都有噶啦。咁啊呢個仔位嘅6人位都係 OK 啦。翻嚟我哋呢個客廳呢個位置，電視背景床，我哋睇翻大家要點做翻都 OK。咁啊佢呢個梳化位就係擠呢度，咁啊可以望出嘅山景咧就會舒服好多啦。咁呢度可以擠到沙發啦，OK， 咁啊。
佢呢度有一個3匹嘅冷氣機咧，業主佢都係買咗裝好咗㗎啦，但係佢哋自己又未入住啦。咁呢個一個露台嘅開間咧，就係有到4米3.6米左右啦。同樣嘅，咁我哋望出嚟咧，咁呢個山景嘅話咧，會舒服好多啦。呢個係一個虎山嘅山景，咁前面少少咧就係我哋嗰個大亞灣嘅兒童樂園啦。咁呢度行過去望到德州兩獅樂園啦，就係呢度位置啦。咁但係佢個新房咧，依家仲係賣緊1萬左右啦，11000左右嘅。咁我哋樓下就係龍墟2路。好啦，咁所以呢度咧，咁二手單位又都係個全新嘅一個未入住嘅吉屋啦。咁呢度位置嘅話咧，就價錢又都係非常之平嘅。我不過同呢最大間房嚟介紹翻先。咁呢度係屬於一個主人房啦。咁呢度位置佢係預留咗我哋做定制衣櫃嘅位置嘅。同樣嘅，你都可以做翻個呢一做一排，咁呢度做多一排都 OK 啦。咁呢度位置嘅話咧，個開間有咁闊落，做咗1.8米嘅大床，完全仲可以做到3邊落地嗰隻。不過佢呢度咧，不計完依家新嘅樓盤咧，佢都可以有一個呢個係咩嚟嘅咧？呢個就係一個安全鐘嚟嘅。如果即係大家係有啲咩意外啊，或者有啲咩咁樣，只要撳唔到佢咧，咁咪管家嘅話咧，10分鐘就可以到現場噶啦。所以呢個比較先進少少嘅。OK， 咁我哋依家呢個主人房望出嘅山景咧，其實依家咁樣望出嘅話咧，同個主露台係一樣嘅，都係朝南嘅，偏西少少啦，即係話有西南朝向嘅。咁同樣望出嚟嘅話咧，都係幾舒服嘅。好啦，咁我哋95個積，但係佢係做到3房1廁嘅，佢唔係2廁單位。雖然佢1廁咧，但係佢裝嗰隻升管咧就放咗出邊啦，咁又唔影響入邊早上上廁所啊，或者其他咁樣啦。咁呢度位置嘅話咧，佢做咗個趟門，呢度位置做個趟門。咁呢度馬桶啦，同埋呢度位置都係做咗一個3折疊嘅。之前Leo 同大家都有介紹過，咁樣做嘅話咧，佢將呢個開門個開間咧，可以做闊咗少少啦。咁之前如果兩門就咁大啲先。咁我哋同翡翠山嗰邊咧就係有啲唔一樣，就係咁樣做嘅。之前翡翠山咧就開門嘅話咧，咁佢同樣都係不計完嘅物業啦。咁佢開門可以阻滯，咁嗰陣時都係同大家介紹咗，係好似咁樣做3折疊嘅話咧，就會慳翻好多個空間啦。同樣都係文昌啊。好啦，咁翻嚟呢度少少咧，就有一個細隻少少嘅房間啦。咁呢一個房間嘅話咧，擠個1.5米嘅床嘅話咧，都 OK 啦，就可能咁樣擠會好少少。如果擠嗰邊咧，就靠住嗰個廁所位啦，就唔係咁舒服啦。可能咁擠嘅床嗰度做一排嗰個定制櫃都仲係 OK， 仲係夠位置嘅。好，咁雖然話房間係細少少啫，但係如果話我哋人唔多，話1-2個人翻嚟到呢邊住嘅話咧，有一個3房單位，一個做衣帽間或者做個一個創作室嗰啲咁樣嘅寫字嘅房間都 OK 啦。咁呢個第2間房啦，第2間房嘅話咧，可以稍微比第3間房啦。咁第3間房比剛先嗰間房就會稍微闊翻少少嘅，咁樣擠嘅話1.5米嘅床咧都係 OK。咁呢同樣嘅都係西南向嘅一個細嘅窗啦，但唔係話好都唔係話暗窗嚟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呢個單位大概就都介紹咗就咁樣啦，即係佢不計完嘅係一個裝修嘅交付標準啦，就係依家咁樣睇到嘅嗰啲咁嘅嘢啦。但係咧就業主重新置辦咗4部冷氣機啦，每個房間同埋客廳都係有嘅。咁唔需要再買啦，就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咧，就買翻啲嗰啲原裝同埋定製翻啲衣櫃都係就直接就可以拎包入住啦。咁同樣嘅，如果話喺呢邊嘅話咧，Leo 都可以塞得好多啲咁裝修公司啦，亦都可以同大家斟一斟點樣設計翻，點樣去做翻都 OK 嘅。咁價錢。
都係相對實惠，質量就比較靚啦。好，咁啊，如果呢個單位有中意，亦都可以後台留言翻俾 Leo 啦。咁啊，今日介紹嘅係95呎3房2廳1廁嘅單位，依家售價嘅話咧，63萬就可以直接拎低咯喎。如果需要傾價錢嘅話， Leo 亦都可以幫大家再劈一刀啊，或者可以同業主再斟翻少少都係 OK 冇問題嘅。好啦，今日先分享到呢度，我哋下期節目再見，拜拜。